有人問我演技好係咪即係表示扮嘢叻？計我話咧，就算演技好咧，都未必係扮嘢扮得叻嘅，因為要模仿一個人咧，除咗要扮得神似之外咧，最緊要係識捉到嗰啲笑位。換言之咧，要有喜劇感。嗱，頭先兩組扮嘢王咧，真係扮到有型有格。咁啊，跟住咧輪到第三組出戰。扮嘢扮上癮嘅湯盈盈喺挑戰扮嘢王入面扮完容祖兒之後，今晚要同我師姐一齊接受挑戰，模仿經典情侶組合寶珠奇哥。咦？奇哥仲未到嘅？唉，有乜解救要約我嚟呢樹啊？陣間啊，俾啲新聞紙嘅朋友見到啊，就亂咁寫噶啦嘛，到時候弊家伙啦。奇哥因乜要亂咁嚟？奇哥因乜要受折磨？奇哥點解你會咁折墮？奇哥你又冇乜嘢做錯？你石搭先，石你就上啦。你要瞓覺快啲快大過。奇哥實情又型又醒，係咩？何解奇哥要搞到咁奔波？哎呀，奇哥心裏早有決定。有㗎。奇哥你有否掛住我？傳緋聞啊！人人話你成日要錢多，人人話你悲妻兼坎坷，人人話你喪心與病狂，人人話我早已嫁嚟港喎。係你個卑鄙無恥下流賤格社會人渣嘅敗類，錢嘉樂睇唔過眼嘅死飛仔啊！珠姐、奇哥，哎呀 ，Lisa 你好啊！你哋兩位咧真係最經典嘅熒幕情侶。其實有乜方法可以 keep 住啲 fans 咁長情咧？哎呀，都係多得大家支持。但係阿 Lisa，我有啲嘢要投訴啊！投訴咩事啊？嗰個奇哥啊，因乜解救啊？喺首歌裏面啊，要提起嗰個樂樂啫。哎呀，提起邊個樂樂啊？嗰個樂樂啊，我接受唔到咯。邊個樂樂啊？點解啊？係佢一定係講緊錢嘉樂。其實我係有苦衷嘅，因為我唔想人哋咧，即係令到大家覺得錢嘉樂係一個敗類。其實佢唔係，佢係一個斯文人，所以佢係一個斯文敗類。你諗多咗啦。我唔理你兩個點樣拗噶啦。兩位評判，唔該你俾啲評語我哋。阿奇哥咧就個扮相相當唔錯，多謝羅德榮。唔使客氣，多謝。阿聰哥，呢個就真係我都俾好高分數啊！好高分啊！有幾高分啊？邊個係樂樂啊？有咩樂啊？錢嘉樂。主題公主嗰個樂樂啊！仲有咩樂啊？哦，咁樣啊。係。不過呢個造型都真係好殺食。好殺食。之後奇哥真係個樣真係可鬼折墮咁樣。賤格。首先爭頭位 show off 嘅就係大家成日都好想知佢係邊個，仲話佢似足五姑娘，但其實佢只係做緊自己嘅 Hungry。今日佢聯同幾位裙下之神為大家發放熱力。昨晚我都覺得推測天氣不熱，就暖就辣，氣溫每刻幻變像個夢兒，但這夜我卻忽覺得推測天氣很熱。若你願意抱緊我身，用愛代替話兒，這世界氣溫會有200暖到要爆炸永於後面，知不知氣溫會有200 degrees， 暖到要爆炸 like my body。
這夜我卻忽覺得推測天氣很熱。若你願意抱緊我身，用愛代替懷疑，這世界氣溫會有200 degrees， 暖到要爆炸永於後面。知不知氣溫會有200 degrees， 暖到要爆炸 like my body。這世界氣溫會有200 degrees， 暖到要爆炸永於後面。知不知氣溫會有200 degrees， 暖到要爆炸 like my body。這晚我暖到爆炸，這晚我熱到爆炸，這晚我暖到爆炸，這晚我爆炸。Hello Hungry， 喂，使乜咁多 G4 圍住你啊？做乜我哋而家一個錄影廠係好危險嘅咩？咁佢哋係要跟住我都冇辦法噶嘛。Go！真係幾聽話喎。點解你成日好似谷爆嘴咁嬲爆爆咁嘅啫？我一笑咧，我驚啲男人咧迷死跌落地。照計你而家有好多裙下之臣噶啦，咁你仲要揾一個乜嘢嘅男人啊？有啲咩要求咧？咁最好係啲鑽石王老五啦，白白淨啊，30零歲啊，識扮鬼扮馬嗰啲最好噶啦。咁我明啦，點解你揾咗咁耐都未曾揾到咯？嗱，話時話啦，你咧有咁多猛男喺你側邊啊，唔知呢個好姊妹大 X， 佢個拍檔又係邊個咧？嗬？成個富貴相嘅大 X 邀請咗同佢200% 相似嘅盧覓雪，正式組成新一代孖公仔。佢哋仲拍咗個 MV， 話要 show 俾大家睇睇咩叫餅印一樣喎。上風，即使快樂的痛，仍能乘着狂風。天空中愛得英勇，有了他就算哭，仍然流露着笑容。當風箏沒有風，一顆心也都很重。誰能留住微風？不必管我的精蟲，冥冥中遇上他，擦過愛的天空，倦極也不痛。Hello 大 X。Hello 阿姐。喂，點解唔見你嘅另一半啊 Michelle 咧？阿 Michelle 咧，真係好多嘢做噶嘛，又要做咧飲食節目啦，又要做經理人啦，咁所以咧抽空唔到嚟見你咯。佢話同你講聲唔好意思喎。I don't mind。喂，其實你哋呢個 New Twins 咧，而家咁鬼紅，係咪準備闖樂壇咁咧？哎呀，我哋有咁諗過啦。除咗唱歌之外咧，我哋有諗過咧一齊做一個飲食節目咧，就叫做覓食大江南北。哎呀，連識飲識食呢樣嘢都咁似嘅嚇。咁你覺得同對方邊一個部位最似咧？佢就話咧，我哋兩個嘴最似，因為兩個都好為食啦。咁至於我嚟講咧，我覺得我哋最似嘅應該係腳眼，因為我哋兩個腳眼都係突出嚟㗎。真係係，真係令人羨慕，咁都似埋。人哋話人在江湖身不由己，我就話你咁樣望住我，你究竟係老幾？前幾日
我哋頭選話事人，叫晒啲僆仔嚟，嘣！第一個跳出嚟，佢話要顯示下佢啲槍法喎，將個標靶擺喺100米以外，啪！射中紅心。我問佢 ：Who are you? I am Robin Hood。羅賓漢。啪！第二個跳咗落嚟，將個標靶擺200米外，啪！一槍又中紅心。Who are you? I am Rainbow。Rainbow 好嘢好嘢。砰！第三個跳出嚟，黃毛小子將個標靶擺300米以外，中蒙萬眼，砰！一槍打中我心口。我問佢 Who are you？ 佢話 I am sorry。